次咧聖經問答比賽，我咧唔能夠同大家一齊去玩啦，都有啲嘢咧可能可以幫助到大家嘅喎。咁咧我揾到有一個咧就係列王先知對照表，咁我成日都用嘅，咁我都想咧同大家分享，俾大家一個咧即係鳥瞰嘅圖畫，到底咧以色列即係分開做南國北國之後咧，大約嗰個歷史線咧係發生咗啲咩事，好唔好啊？咁中間咧有一條時間線嘅嚇，因為呢個咧全部都係公元前啦，咁所以啲數字咧就越嚟越細啦。咁咧一路碌落去嚇，咁咧呢一個 file 咧有2頁嘅嚇，咁我俾你哋嗰個就冇顏色㗎啦嚇。呢一個表分開咧，呢邊咧係猶大係南國啦，因為咧以色列咧喺所羅門之後咧就係已經分裂咗為咧北國嘅以色列同埋南國嘅猶大嚇。咁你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北國嘅王啦，咁啊一路落去啦嚇，有耶羅波安一世啊、拿答啊等等咁樣一路落啦。南國咧嘅王咧就係羅波安啦等等啦，咁一路落啦。咁好啦，佢哋咧嗰個時代相對應嘅先知咧，嗱呢一列咧都係北國嘅先知，而咧左手邊呢列咧就係南國嘅先知。我哋咧首先睇下初賽嗰3位先知，佢哋喺咩時間嗰度出現，好冇啊？第一位就係咧約拿嘅，咁我都鼓勵你哋咧和合本佢喺嗰個聖經書卷之前咧，佢有一個文字嘅介紹嘅，就係話咧約拿咧其實喺呢個時候啦，但係咧上帝咧唔係叫佢去同北國嘅嗰啲王講嘢喎，佢叫佢去咧亞述嘅首都尼尼微嗰度咧，去勸啲人悔改。咁到底亞述係咩事咧？點解佢唔肯去咧？咁樣，因為咧其實咧，如果我哋縮細啲嚟睇嚇，咁北國大家都睇過有啲聖經啦，就係話好多咧佢哋拜偶像啊，咁所以咧上帝咧就係興起亞述帝國咧嚟到去成日咧去攻打以色列啊嚇，咁最終喺公元前722年，咁咧北國就係俾亞述咧亡咗㗎，即係話大約喺呢個位啦。最尾一個北國嘅皇帝咧就係何西亞咯。咁我哋可以咧睇下一個地圖嘅，我呢一度咧就copy 咗一個地圖啦。咁大家上網都唔難揾到嘅嚇。咁呢度係地中海嚇。咁我之前咧都同大家分享過咧，以色列咧就大約啦喺即係呢一帶㗎嘛嚇，係一個大約嘅咋嚇，一個長方形咁樣嘅國家係咪？咁咧亞述咧就係藍色嘅呢一度嚇。咁亞述咧佢個首都就喺尼尼微呢一度嘅，得唔得啊？咁亞述就原本好地地喺呢一度啦，但係咧佢哋咧係好殘忍，亦都咧好有野心嘅，所以咧佢不斷去即係去由北方啊咁樣咧落嚟咧去討伐攻打以色列嘅。咁所以咧以色列嘅北國咧，即係頭先話以色列喺大約喺呢一度啦，咁個北國就喺上面啊嘛，係咪？咁就先亡國咯。咁所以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咧，成日話北方嘅即係軍隊咁樣，其實就講緊亞述啦。北國喺公元前722年咧，就係亡於亞述啦。咁呢陣時咧，其實嗰個戰亂咧一路都係冇平息過㗎嚇。咁所以咧約拿咧就覺得哇，嗰啲亞述人咁衰，成日蝦我哋，即係殘害我哋、擄掠我哋，我仲要去佢個首都尼尼微嗰度去勸嗰啲人悔改，我唔制咁樣嚇。個故事背景就係咁嘅。好啦，我唔講咁多啊。咁咧第二個先知就係彌迦嚇。彌迦咧就係南國猶大喺呢個階段咧嘅一個先知嚟嘅。佢咧其實咧係同咧以賽亞即係差唔多係同一個時期嘅先知啦。佢咧就係橫跨咗喺幾個即係唔同嘅南國嘅王咧嘅時代去宣講神嘅話語嘅。好啦，我哋咧可以睇下咧嗰個彌迦書嘅簡介㗎嚇。咁頭先我講過咧，佢咧係橫跨咗幾個君王㗎嘛。咁大家慢慢睇啦。
至於咧第三個先知咧就係拿鴻嚇，咁我呢度咧 highlight 咗黃色嘅。佢咧我哋見到呢一個時代咧就係北國已經滅亡咗啦，係咪啊？嚟到呢度完咗啦。咁而南國咧，因為佢哋嘅王咧有一啲都係好好嘅，都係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嘅事，咁所以咧佢個國家咧就可以再延長一啲咁樣樣啦。咁拿鴻咧佢有好似係一首詩咁樣樣，佢咧係預示咗，佢話俾咧以色列人知啊，就係話咧之前咧滅亡咗你哋嘅北國亞述帝國咧，佢咧都係會滅亡嘅咁樣。我哋睇翻呢陣時嘅時代背景啦嚇，拿鴻就喺呢一個階段嗰度做先知啦嚇。咁對應翻咧，其實咧亞述真係咧喺公元前大約啦612年咧，就係俾巴比倫所滅嘅咁樣咯。咁呢度咧就係初賽嘅3位先知嘅時代背景。